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slientiedye。我哋今次會整 J Park 同款嘅扎染 T 恤 AOMG，Let's get it。話說有一日我喺睇下 YouTube 嘅時候，無意中見到一條關於 J Park 嘅訪問片，咁我就撳咗入去睇啦。一睇，哇！佢件衫咁靚嘅，於是我忽發奇想，一於自己整一件啦。咁我哋根據翻個款啦，我哋今日會做一個咁樣嘅弧形嘅設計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反轉咗件衫先。因為要做嗰款咧，我哋首先會漂咗件，即係會漂咗先啦，跟住再去上色。咁所以首先咧，因為佢件衫有 logo， 我哋就費事整花佢個 logo， 所以我哋首先反轉咗佢。因為我哋反轉咗件衫啦，咁佢左右就調轉咗啦。咁我哋個折法咧就由呢度咁樣彎落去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好，咁我哋漂到差唔多啦，就可以拎佢去過水啦。咁啊，沖走佢表面嗰啲漂白水先。
咁沖完之後咧，我哋仲會將佢掉落去呢個雙氧水嗰度，咁啊可以分解咗佢衣服表面殘留咗嘅漂白水。咁我哋陣間上色嘅時候咧，就會容易啲。好，咁我哋浸完幾個字嘅雙氧水之後咧，可以擰翻乾佢啦，跟住再將佢掉翻落去梳打水嗰度，咁就係啦。陣間上色咧，亦都可以上得穩固啲啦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就浸完梳打水啦，我亦都將佢整乾咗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上色。好，咁咧平時嚟講咧，我哋紮染咧就通常都係紮住咁樣上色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個會特別少少，我就會選擇打開佢嚟直接填色落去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今次我哋嘅教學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咁啊，如果你有咩想問啊，有咩想知，又或者有咩意見想同我哋講，隨時喺下邊嘅 comment 區度留言，我哋全部都會睇嘅。咁啊，今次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。